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天匯財經咩級。今日同大家講一講 KDJ 指標佢嘅一個背離嘅形態同埋特性。首先咧 KDJ 指標佢咧分為咗兩種嘅一個背離情況嘅。首先第一種咧就係一個頂背離，意味住咧佢嘅一個價格創新高，但係咧指標並冇創新高，出現咗一個頂背離嘅形態。第二啦，價格創出新低，但係咧指標並冇創出新低，出現咗一個底背離嘅形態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。首先咧，我哋見到頂背離嘅形態當中咧，我哋見到我哋嘅一個價格咧創出咗新高，但係咧我哋嘅指標並冇出現新高。咁喺我哋嘅一個底背離形態當中咧，我哋見到價格咧創咗新低，但係咧指標並冇創新低。咁通常嚟講咧，頂背離我哋咧出現一個睇空嘅一個後市嘅可能性較大。底背離咧出現一個睇多後市嘅一個可能性較大。好，咁我哋都可以睇一睇。我哋嚟利用一個實際嘅案例啦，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分享。咁可以見到咧6869長飛光纖乾纜係經歷咗一個下跌嘅浪當中嘅時候咧，明顯咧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個位置出現咗一個價格創新低，但係咧指標並冇創新低嘅底背離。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哋明顯就可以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後市咧係一個睇多嘅行情。咁長飛光纖乾纜咧，亦都係咧明顯迎嚟咗一個上升反彈嘅一個行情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